張美鳳唔俾佢停走。順利達到啦，今次開咪得。唔開心。點解呢個90B又翻嚟？頭先嗰個隔離，佢兜咗入嚟一次㗎啦，跟住再出翻嚟咗入邊。可能因為佢如果個 B 食咗佢嗰個位啊嘛，佢要等呢架走咗先啊嘛。呢個係12米、12米、12米。12米買65 30。65啊！ 650係喎，仲有個650。650今日行9。我哋搭過未㗎？650。未啊！復活蛋。任何巴士咪一齊搭一次玩得到，係咯。幾開心。因為啱啱嗰個人俾張美鳳鬧完之後，咁上次。唔靠我去到你嗰度嗰陣時，再搭多次啊！如果唔係你哋搭咗93X嗰度喎。全靠我啊！話即刻出門口啊！咁又係，最勁係你啊！係咯。咦？佢而家呢個90B個總站同789係同一個總站咩？行翻出去對面馬路嘛，係喎。呢個係流動標誌車嚟㗎。係啊，唔通流動咩啊？流動島嘛？我第一次見嘅流動標誌車。我睇過嗰個錢嗰架。錢就成日見啦。錢我淨係見過2次。係啊。我今日影到嗰個開嗰個風嗰架。啱啱頭先你喺荃灣嗰陣時。係啊。翻去嘅時候都影到。你專登咁夾啊？係咯，我就係頭先教咗嘛。出去見唔見到789啊？都係嗰度咪田灣咯，咩田灣？對面咯，係啊。電視望過嚟嗰度。咦？咁我頭先坐喺樓上後面嗰位，頭先去影嗰個就係報嗰個嚟嘅。我依家車上邊喺度報。但如果係嘅，佢應該係咁報，佢就報咗一下。可能佢係要佢坐住先。去邊啊？咁佢冇。上嚟啦！上嚟啦！原本係咩㗎？知喎，應該真係人講真嗰啲設施嚟嘅。90秒好多，有90秒。已經10幾分鐘啦。差唔多4炮。4架300啫嘛，就唔係呢架。我哋坐嚟嗰一架啱啱咪兜咗再兜多次咩？你呢架係咪2號嚟㗎？2號車咯。點解啊？路線係咪2號車嚟㗎？90號啊！識喎，應該解釋下。冇嘢啦。係啊。90號。山一步先。同佢一山頭。之後利福樓高咗。樓嚟㗎嘛，你福利咁都有高咗低咗㗎嘛。即係咩？
車同巴士唔同啊，巴士係圓形嗰個嚟㗎嘛。即係其實佢有兩個 logo 㗎啦，應該係啦。係啊，三字。三字。可能佢叫三 YP。係喎，真係冇咗喎。其實呢個小巴。我哋坐過啦。未喎，有電牌嗰架啊嘛，行37。點解？點知邊架知道？因為講過俾我聽。因為佢車尾有啊嘛，車尾有個紙牌嗰個。37，我哋以前細個都係搭37，我唔記得咗個 number。你話去利東村嗰度？利東村、西村大街咁樣，即係輪而行㗎嘛。但係我哋嗰時細個又唔會記住佢係咩 number，淨係記住呢架小巴㗎。因為以前冇咁多小巴㗎嘛，冇咁多小巴 number 嘅線㗎嘛。啲嘢就去紅山游水嗰架咯。29啊？係啊，嗰架我就記得係29啦。大 L 去機場。係啊。係
咁照地下嘅嗰個旅遊巴。係喎，咪啲生款啲車就會係咪比較遲啲嘅？就咁樣有咩作用啊？即係俾第二架車睇到佢個車身有幾闊。可能係咯，可能係咯。啊，定係俾佢自己架車騰嚟嗰陣時用啊？都係咁如果咁樣你騰住先進就得咯，使乜要長長咁冇嘥電，係嘛？你有見到嗰個掃把樹？掃把樹係喺度行，佢行翻出去出邊，唔係行翻鐵馬。得意？即係佢攞嘢翻返學校攞啊？佢學校都唔喺度嘅。佢即係平時嚟屋企嗰個。哦，咦？佢今日都嚟咩？即係佢除咗保你就話保第二個咯。可能好明顯係佢。你而家佢但係部手機好鬼細。你媽媽話呢個月都見唔到佢喎。可能 iPhone 1嚟嘅。你咪好開心啊？係啊。佢有呢400，嗰個43 M，仲要70。咁我前日我行過佢嗰邊都有架200本身淨係洗牌洗過，即係啱啱嗰架咧。可能係，唔係喎，佢係洗翻佢輝道巴士站嗰個方向。不過唔知佢有冇上住，如果佢上住，可能真係頭先嗰架70。因為我行到落嚟之後已經見到佢啦，我喺好高個地方望落嚟。因為好少見呢400咁新淨，好似啱啱翻完有喎，新淨。回去就简单啊，现在来一个不知道咋来了，来东了再补钱。你幾時翻學啊？即係。下個星期一嘛？嗯。C 牌嘅呢架，翻去喎呢架。收工啊嘛，係咯，佢行呢邊嘅，唔通佢個車程喺嗰邊？啱啱有90先。又90秒。係喎。爭幾多站？爭3個站啫喎，咁密嘅，好凍啊！好慘好燈。點解個盞燈咁光嘅呢架？收工嘅地方，即係北邊嗰邊。6點過咗啦。咁而家收工都仲喎，可能故障啊，停咗嚿嘢。可能入邊少人，哦。 AI 覺得。
嗰度讀緊咯。因為趕工啊，所以唔記呢度開工。佢呢個都係三校，三個都緊嘅。佢工體文區都可以做，都做足，俾人投訴。係咯。咁早就要翻學㗎？佢哋早課咪早翻咯，係嘛？會唔會早過你哋放啊？所以咪早啲翻咯。因為人翻學嘅喎，今朝個學街嗰啲。茄子。3M 冇人嘅。而家先係使去自負開工。但佢想去自負花園咧去。佢使翻落自負徑度，喺自負經上翻開始做咯。咩嘢？嗰個巴士站開始再行，個路口一座嗰度。400撞爆咗，個擋風玻璃仲有個電子板有道門都甩咗啊！因為咧落車追數嘅時候咧，後面有個唔知乜水咧揸住架長途車衝咗過嚟撞我哋，但係咧佢哋撞我嗰個 E400揸 E400嗰個男人咧，然後架車就炒咗電車路嗰度，跟住咧我就將架車 delete 咗，因為佢好煩，然後嗰個人都俾佢撞飛咗，唔知邊度，跟住我 delete 咗佢架車咯，菠蘿，跟住我就咧攞架全白色嘅拖車拖走架巴士。然後你知唔知點樣？之後就揸翻返，之後就因為我喺亞公岩道撞車嘛，我咧以50公里嘅速度咧喺嗰個長途車上緊落去，準備轉入嗰個沙堆灣巴士總站嘅嗰個9號咧衝燈啊！我嗰邊綠燈㗎，衝過嚟撞咗埋嗰度，我成架車彈開咗，我 E500嚟㗎嗰架。
148咧，我其實冇點跌㗎，只係將佢擺咗喺後面嗰個西江巴士總站咁，然後我自己拖咗我自己嗰架，跟住嗰架車咧就有面。通鼻力，但唔識用。你塞咗佢個嗰種節骨，好似一樣唇膏嗰啲啊。係啊，跟住篤穿你個鼻。哇！咁有秩序。唔係好似澳門嗰啲巴士，每排隊都穿晒。啲遊客區就係咁嘅，啲遊客區啲遊客唔識排隊。咩啊？澳門啲巴士站冇得排隊㗎。唔係啊，我哋再上嗰次去110X都有排隊㗎。淨係嗰啲站冇啫嘛，其他地方冇㗎。嗰啲好大嘅站，嗰啲亞馬啊、前地先有啫嘛。哇！撞過嗰架車。唔係嗰啲就今朝放，我今晏晝放工前有個胎喎，香港仔，而家翻嚟。香港仔？唔係啊，香港仔係9X嘅喎，會唔會同一架咧？你嗰個係幾多嚟㗎？我冇睇到邊度啊，我就係見到有個電視發開啦。今日先去咯，111卡路里。有得計埋。呢個寫100，而家182。有呢架？知道冇睇到邊號。點解加班車要用細車？咩啊？加班車最中意用細車啦，因為唔可以及時調配大車嘛。之後都有唔同車啊，的士司機陣間要撞，然後後面嗰個私家車又要撞，因為的士就會大過私家車，再後面嗰個私家車就撞。Oh my god！ 撞咗啊！我知唔知搭的士條咗正？如果唔係撞到，你知唔知如果撞車要點樣㗎？你估下？撞車。係啊。搭的士前有轉頭㗎。即係今日冇試過嗰部機嘅隻嘢。梗冇咯。教咧，咁你唔逼佢自己炒咧？你啱啱之前佢就嗰度問佢咩原因？媽媽今朝問我咩貼紙，但係佢之前好似搣咗啲貼紙，剩翻一張。即係嗰部機入邊。同埋有啲咩曲咧，我就唔知，因為佢好多曲嘅，所以我唔理啊。我唔係喺個機背度㗎。但係媽媽叫我影俾佢睇，但係好朦咧，我都唔知佢邊個。我影咗喎。你未知又衰你啦。係咯，佢唔知喎。咁你夠出嚟用中車喎。用 medium 長路嘅巴士。呢架都係。呢架唔係，呢架12米。唔係啊，單層巴士係 little，斜短路係 small，然後11.3米嗰啲係 medium，然後12米係 normal，然後12.8米嗰啲叫咩咧？Big。咁你知唔知白兵先同我撞咗車手續係點樣？我同你解釋就嗰度。首先咧，幾多架車行？如果自炒嘅話，你知唔知係點樣？即係例如你撞斷咗一支燈柱咧，咁咧你咧就要落車檢查下
燈柱相勢嘅，喺聊天室嗰度問你有冇事啊？其實唔係，唔會撞斷燈柱，其實係只會撞爛自己架車啫。你架車咧爛咗之後咧，你要首先咧停低架車啦。如果架車上面有啲 AI 乘客嘅話咧，你就要廣播話：由於本開車，我宣讀個説明，唔知咩咁樣。跟住咧，你就要落車咧，喺嗰個車度相勢，然後咧用嗰個毛包風啦，跟住同佢講，用嗰啲嗰個站長你撞車，跟住咧你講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跟住咧，如果有管理員嘅話就有拖車，如果冇管理員嘅話咧，就冇㗎啦，縮埋就咁咯。跟住你就會俾人 ban 咗。如果冇管理員嘅話，如果你係自己都死埋嘅話，咁就冇嘢咯。但係如果你係惡意，因為咧架車上面有 cam 嘅，可以擺喺 robot 我自己嗰個即係管理員嗰個 group 入面咧有行車記錄儀咯，即係每架車行駛嘅時候嗰啲錄影嗰啲，哇90B 嘅。7架。跟住咧就唔係喎，喺旁邊因為佢由金鐘開翻過嚟嘛，即係佢可以減91下，放到91㗎嘛，91係唔止100㗎。唔知喎，91好似7個幾啫嘛。係咯，專登開到你90B，焗俾人哋90B，咁你咪可以賺多啲錢，都係翻個位㗎嘛，只不過冇得上公船啫嘛。係咯，同埋喺金鐘開中環開翻，都係行嗰條路㗎嘛。係咯。嗱，你知唔知？如果俾我哋管理員發現咗你咧架車咧亂咁揸咧，即係會周圍撞咧，有線行駛，你知唔知會點㗎？俾人 ban 7天咯！如果係逆線行駛嘅話，如果鏟晒行人路令到你嘅巴士損毀嘅話咧，你就會 ban 一個月咯。咁但係如果好輕微嗰啲，淨係衝咗一個紅燈咧，就會 ban 2日咯。如果你超危險超速駕駛嘅話咧，你就會俾人 ban 1日咯。如果你咧同蒙古嘅巴士相撞咧，你會俾人 ban 9日咯。咁你知唔知如果撞咗人會點啊？會俾人 ban 2個禮拜咯。因為如果將個巴士跌咗落海會點㗎？唔係啊，係當危險駕駛咯，都係 ban 危險駕駛又可以2日去到2個禮拜，跌落水可能係5日咯。如果喺條橋跌咗落街咧，佢唔會理你咯，因為你條橋跌咗落街之後，你架車會跌咗去路面。咁呢個23，佢唔知呢度有冇個人。係咯，因為有一架車停喺度，但係呢架車同佢去嘅地方都得㗎，呢架車都去到金鐘㗎，嗰架車去到金鐘㗎。如果去堅道嗰啲人就唔係去觀霞道嗰啲，你唔去堅道嗰啲 ESO 都唔做。今日女生希玩 ，hello。今日女生希玩扮 PCT， 然後咧佢肯撞，俾我直接判咗佢咧危險駕駛啦，跟住再加咧撞人啦、衝燈啦、超速啦，講出嚟，跟住仲有咩咧？仲有飛站，好劣質咯。你知唔知佢幾劣質啊？佢幾乎所有嗰啲 ban 人制度都犯晒，係冇犯嗰啲金箍乘客咯。但
但係佢就飛站咯。如果佢冇人落車嘅時候，佢就直接飛站。跟住咧仲直接喺個巴士個玻璃度係跳，即係嗰個佢揸蛋啊嘛，9546啊嘛，佢跳爛咗個玻璃咯，跟住整斷咗個對眼鏡。跟住我直接咧用管理員嗰個特權咧攞把刀出嚟捅死佢。再加佢ban 佢12日咯。佢話，但係佢仲有另一個賬號喎，跟住咧，因為佢再入啦，你知唔知佢點啊？佢今日玩山道天橋啊嘛，都係，跟住咧佢咧逆線行駛喺呢度上翻嚟，跟住咧仲撞到另一個唔識嘅人。Hello。跟住咧，佢咧就爛咗架車。塞車啊！跟住就將呢山道天橋嘅線行駛，跟住上翻去之後撞到佢咩？跟住嗰個人就要俾佢撞飛咗出車，跌咗入去嗰佢起身喺架車入面，跟住我再 ban 佢嗰個賬號12日咯。咁佢冇得玩呢個，佢總共冇得玩我個遊戲28日咯。唔係24日。佢話佢仲會再創賬號，佢嗰個賬號一入遊戲即刻俾我 ban 咗，永久唔可以入。有的，我今天让他们那个什么，我今天让他们给我，你先別下車，你先別回來。有個規則㗎嘛，咁佢就完全無視咯。好似呢個咁樣過站，咁樣行咁樣。原來嗰兩個以後一個轉咗編號，怪得知兩年半。仲要做咩2004嘅 real 編。
对，死日兔。我哋應該都就係到嘅，就2公里到就到。嗰度你又暈咗啊？唔係啊，講嘢嗰個音頻好催眠。係咩？係啊，機場佢而家車上嘅車牌係啊，咁中意嗰架機場巴士咩？揸緊嘅佢，哦，佢而家放工。可能佢揸東涌線咯。慢，係啊，我已經搭咗40分鐘。9分一片啊！係喎。哇！手推車啊！都唔慢，唔快，30分鐘就可以嚟到呢度。39分鐘。 39分鐘，都算慢。9出落去落馬洲，去高埗添喎。因為咪經哇新田黃巴站呢個，呢個手推車喺邊㗎？去嗰個垃圾站咯，哦，中間㗎嘛。好短途喎呢個線。即係嗰度啊，如果直咗真嗰度。呢條線好短暫，好唔係好短途喎。咩好短途？呢個手推車呢條路線。佢呢度好衰嘅呢個垃圾站，一定要經過呢啲馬路嘅，講埋。佢冇行人過路設施喎呢度。係咯。如果唔係就要行天橋搭 lift 咯。嗰度都唔係我條車路。行天橋搭 lift 咯。咁咪咯，你話人哋會咁樣做㗎？嗰手推車入唔到去。我啲車搞住。但係呢個好似唔係正規嗰只。係啊，呢啲應該係附近嗰啲鋪頭。哇！呢個咪 Swaker。如果嗰個手推車嗰人突然間褪後咧，咁就咪啦。快快地。電動私家車停喺度，個環保豆都喺度，嗰個車，唔知個肥騰騰環保豆司機喎，我又去咗擺環保豆咯。係啊。點解嗰個小巴停咧？嗰客貨車同小巴停喺輪椅停車位嗰度，即係嗰個小巴坐輪椅嘅，咁下次試過抌個輪椅上去，睇下會唔會俾個小巴鬧，然後影低佢。你話呢架車咧停喺輪椅嗰個停車位嘅，即係代表你架車可以擺輪椅啊。所以佢就會話：咁個客貨咩嘛又係可以，咁個客貨咩真係可以啊嘛，真係可以擺喺輪椅後面啊嘛。所以你而家唔好喺度擺喎。係喎，佢慳佢喎。就係行咩啊？屯車隧道。哇！佢行穿正隧道。嗰個叫咩啊？將軍澳將南隧道啊 S 嘛。落去。佢好。發生冇事。係咯。咩嚟㗎呢個？6號冇嘢。趕走佢哋啊！抄牌㗎嘛。咁如果佢廣州巴士站排隊嗰啲人，7001。如果去廣州巴士咧，如果佢停緊站嘅時候，如果停站去廣州巴士咧，唔知啊。 7001行啲入嚟，咁未搭過，行啲入嚟，但我哋搭過行7號咯，咁7號好似係7001係搭過40A咯，跟住其他唔知道，我就知道係7號搭過700咯，上次台灣你有冇搭過？有喎。我都有喎，咁啱嘅。哇！安全帶脫落啊！嗰架車。係啊。水道，我噴咯！
冇持有有效行車證，係因為佢已經俾我吊銷咗好佢嘅駕駛執照。我而家要捉咗佢翻去。好啊，山琴嗰架車，等佢天馬行嗰度俾裝下769。哇，969C 啊！969咁多英文字母入面，佢969系列入面咁多車，得969係正常嘅。係啊，仲有嘅967咯，有967X，都係999嗰度。哇！旅遊巴急剎啦，陽明山莊。東江水公港啊，980X，做咩？101X。呢個係咪9字頭車嚟㗎？係咪969嗰啲？睇唔到啊，睇下先，967。980X，係咯。30X。對？我幾咁？如果帶呢個，X 同 X 有咩分別？唔知喎，未搭過，第一次見。突然間換格仔咯有個成家嘅站喺超下水嗰度。喎。係喎。嗰個好站好車喎。嗯。可能去買，可能去買嘢食啊！呢度。深水埗咁密咁咧，對面馬路有一架，呢度有一架。係啊，可能呢度翻數碼港。係啊。太古廣場喺邊㗎？呢度啊？呢度太古廣場。成間金鐘店嗰度。哦。哇！又係呢架啊！車啊！有冇聽到？好啊。哇！你好難嘅面度。係綠色嘅喎嗰隻罐中，即係嗰個去影嗰啲喎，仲有下。係咯。拗柴完之後跌出馬路俾個巴士剪過。嗰個嚟咬人笠就不停嗰啲磚，係佢笠咗落去嗰度，跟住佢踩咗落去爭啲拗柴。係咯，如果拗柴就跌低喎，係啊，跟住就會跌出馬路喎。嗰啲磚地咧好多都甩得不停㗎，你行跟住小心啲。你下邊啲沙有時咧俾啲雨水沖咗佢。咁你行嘅時候都要睇下有冇 spray，都要睇下有冇史瑞克喺度。咪係 One say I love you and I will tell you 就到啦。都話金鐘嗰啲站啊，然後再前一個站。X962有搭過啦，係啊，你冇啊？有啊，上次專登喺呢度搭到啊。係咯，都唔知點解約搭。豬嚟，你話搭咗多次。燃起鬥志啊！我而家打人啊！咁應該仲站喎，係嘛？如果去得佢。金鐘 C 出口啊嘛，到啦。我哋已經到立高票站落車前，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，多謝請搭乘客，拜拜。你喺度搞乜嘢？係咪見到樹
俾人喺度追佢啊！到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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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啦！有乜水啊呢個？拍得衰啊！但嗰兩日唔喺度，兩架都唔喺度。